係咪我啊？係，你邊度噶？我唔係嗰個人啊。你唔係，我想係嘛？我想問係咪花都嘅？喂，不如我俾個意見好冇？因為廈門嘅二拎關唔關你事？唔關我事，唔係嗰個靚女啊，不如咁啊，叫個男嘅連埋上嚟啊，我哋幫你解決啦。個男嘅唔叫得啊，叫我賠錢啦，頂！我同你講，民眾真係有沙仔嘅，你唔信真係有㗎你話？你唔信你問下沙仔呢，佢個車過去呢就係萬頃沙噶啦，有萬頃沙嘅人可以連過上嚟，我唔係呃你嘅。哦，即係同萬傾沙交界係咪啊？你問下生魚輝，生魚輝好熟嘅，對嗰度應該。生魚，哦，即係真係有呢個地方嘅。生魚，生魚輝，生魚輝，唔得啊！生魚輝佢冇講緊信號，嘢啦，佢講緊嘢，你佢聽唔到講緊嘢啦。聽唔到啊！生魚輝講嘢嘅喎，阿天利哥，我聽唔聽得到你講嘢啊？啊，我聽到你講，但係我聽唔到啊！生魚輝講嘢嘅喎。我聽到。我勸呢個姐姐立即報警，老細仔咪呢個男人啊，我勸啊個姐姐立即報警，因為呢個男人我唔係浪網嘅，我唔係浪網嘅，大佬你哋唔使查我邊度啦，但係我唔係沙仔嘅。我唔係沙仔㗎，我話俾你哋，我話俾你哋知啊！人嘅話，大家都要小心咯，唔係騙財騙色，自己小心啲咯，與直播間啊無關嘅。係啊，唔係我表弟啊！姐姐，依家佢願意娶你哋係點樣啊？定係佢又喺度又翳又西又下跪咁樣嘅話，佢依家係咪又求你原諒？係咪想同你結婚啫？依家啫，你講到依家講到咁樣啊？嗰個男人邊會同佢結婚啊？如果能夠將佢嘅器官想同我結婚啊，陪我啊嘛。佢可能係攞出澳門啊，拍嗰啲小嗱，我同你電影講啦，㗎。嗱，你聽下阿天，你冇出聲住先。嗱，其實我聽你講咧，你都係好猶豫噶啦。既然你自己話你30歲啦，咁咧佢又願意娶你又有咗啦，咁你試下同佢傾傾。一係如果佢肯娶你嘅話，你俾個機會俾佢噶咯，因為你有咗係嘛。咁你如果你冇咗，如果你冇啊，我勸你算數噶啦，唔好要佢噶啦。但係你有咗嘅話，你睇下點樣勸佢回頭是岸啦。跟住俾個機會俾佢咯。依家你唯有咁樣嘅，唔係點樣啊？佢行為好，即係好變態啊！但係我驚佢繼續咁樣落去啊！咁你翻去問下你阿媽咯，你個肚唔要咯？兩次啊，打咗2次啊，大佬。以為姐姐，我教你點樣心理平衡啲好冇？你影翻佢嘅發俾你閨蜜群。係啦，或者唔好啦，真係幾變態啊！講真嘅，你問下佢，你唔好講邊條村啊！我話俾你知，你一講沙仔啲人咧，全個沙仔都識得個閪佬啊！我話俾你知，真係嘅沙仔啊！沙仔好細係咪啊？沙仔啊，沙仔係應該係又唔係好大，又冇好細啦。鎮嚟嘅定係一條村嚟嘅？你答我先。沙仔係你幫我打出嚟啊！你又拍響我嗰度有啊，佢哋又打出嚟話咩沙底村咁樣嘅。雖然冇拍到沙仔村係一條村嚟嘅，嗰度啲村可能都最少都幾百人一條村嘅，咁啊將個範圍縮到好細㗎啦，應該啊。呢個邊個嚟㗎？我睇下先。我同佢講一番説話啫，姐姐，我講完我就落去啦。嗱，第一先啦，俾其他人上嚟啊！嗱，姐姐，我同你講番説話。你俾佢落去，我睇下呢個叫做啲人叫我肥仔嗰個係咪沙仔嘅？唔係啊，呢個沙仔嘅呢個位佢啊，俾個位佢啊，你照顧好自己啊！好，多謝你啊，阿 Larry 姐姐。好，拜拜。阿姐姐，我同佢講番説話。嗱，第一次你發現咧，佢就係發你嘅鮑魚俾人睇；第二次發現就係你噏得出嚟嘅，真係嗰啲人。冇啱講噶嘛，佢自己講噶嘛。嗱，第二次就發視頻，我同你講，跟住落嚟咧就發你哋嘅高清噶啦。生魚。再落去咧就係直接就係生魚啊！你哋聽唔聽得到生魚講嘢啊？聽到啊！所以啲男人聽到。自己諗啦。點解我聽唔到啊？生魚講嘢嘅？係你聽唔到咋，全部人都聽到啊！阿生魚，生魚啊！佢講緊嘢啊！你睇唔睇佢盞燈着緊啊？佢盞燈着緊就證明喺度講緊嘢啦。但係聽唔到㗎嘛，佢講嘢我哋聽唔到㗎。聽到
到啊，我聽到啊。喂，我問埋一個問題，我就落去好冇？佢講乜嘢㗎？我好多人聽唔到嘅喎，我哋直播間佢講沙仔喺邊個位置？喺度講啊，佢話同民眾交界啊，嗰個沙仔村啊。問咩中交界啫？咁啊沙仔就係佢哋三個附近。多謝故事姐姐。停一下，我問埋一個問題，我就落去好冇？嗱，我問一下，問啦。邊個入到我間房？唔係啊，水產輝話俾你聽係點樣咧？依家咧番禺同埋南沙分開咗你幫我控制住我孟青花咧就係屬於南沙噶，同番禺冇關係噶。我問埋一個問題，我就落去好冇？俾我問一下。唔會嘅。輝哥，俾我問一下。啊！呢位姐姐，佢係影你個鮑魚之餘，佢有冇影埋佢個象拔蚌啊？定係齋影你個鮑魚？佢發我個鮑魚嗰度都好高清㗎。高清有冇黐埋個象拔蚌？我哋小心啲字眼咯，因為琴晚都試過俾人抬嘅，近排比較敏感少少啊。哦，呢啲冇嘢㗎，呢啲講到象拔蚌啊，呢啲佢唔睇唔到嘅。有冇黐埋？有冇黐埋？定係齋一隻鮑魚？有嘅，黐埋住啊！好，我落去啦，俾其他人上嚟啊！我八卦問下啫。咁都好陰功喎，咁啊見到晒㗎咯，已經係。你自己開嚟華哥。嚟，師傅你啦。佢聽唔到你講嘢喎，姐姐啊嗱，呢個生魚輝問你，佢話你嗰個男朋友今年幾多歲？乜鬼啊？阿姨咧，你噏乜鬼啊？已經入咗去啦。啱先邊個？我真係聽唔到啊！水產輝講乜鬼啊？水產輝。佢一直喺度講緊嘢，小圓你聽唔聽到我講嘢？我聽到你講嘢，聽到天理哥講嘢，聽到二玲講嘢，聽到嗰個妹妹仔講嘢，但係聽唔到個水產講嘢。但係依家嗰個妹妹仔冇講嘢喎。係咪？我唔係，我聽唔到。妹妹仔，妹妹仔。係。嗱，而家聽得到，你聽唔聽得到啊？嗱，佢問你嗰個男朋友今年幾歲？40歲左右啊。屌死啊！真係。喂，我問你咧，40歲左右真係幾多歲啊？咁啊，40歲左右係真係幾多歲？我想問你，你可唔可以講實唔實啦？40幾歲啊？大你10幾年係嘛？大10年啦。去過啊，去咗啦，輝哥去咗啦。我睇咗。喂喂，84年嘅。你唔好講啊！你一問知道佢係邊個噶啦，好細嘅隻沙仔，幾多歲？差唔多做阿爺喎！屌嗰啲人，喂，個個人都識鳩實佢啦，姐姐你唔好講啊！我話俾你聽咧，照計咧，佢咁嘅年紀係未有，即係未有話未結過婚嘅喎。大把我哋民族，我飲啖水先。唔好意思啊，我講錯嘢啊，唔好意思啊，聽唔聽得到我講嘢啊？邊個啱先有冇人聽得到我講嘢啊？我聽到你講嘢，你講嘢依家咧，阿生如輝又喺度講嘢，依家你哋兩個聲音停咁樣講，但係我哋聽唔到阿生如輝講嘢啊！你呢個直播間我真係服咗你，真係聽唔到，我發誓，我真係聽唔到阿生如輝講嘢嘅。你睇佢盞燈不停咁喺度着，你係只係喺度講緊嘢。但係問題啊，生如輝聽唔到嘅，我真係我哋聽唔到嘅喎，好多人都聽唔到嘅喎，就係你哋聽得到喎，咁奇怪嘅喎，屌！就係你聽唔到啫喎。唔係啊，聽唔到啊，打個1。阿生如輝收咗99個豆幣喎。我點知啊？嗱，聽唔到噶啦，全部都聽唔到噶啦，係得你哋聽得到噶啦。係收咗99個豆幣咩？佢收咗豆幣又點樣啫？我哋直播間嘅人係聽唔到啊！生如輝講嘢噶，係得你幾個人，我都唔知撞乜嘢噶嘛。7月14噶嘛，係咪琴日？4過咗啦，7月14過咗啦。嗱，全部打晒1嘅，聽唔到嘅。生如輝唔好意思，我送你落去先好唔好？
我聽到生如輝講嘢啊，係得你聽得到？唔係阿蟲蟲飛聽到啊，佢喺度不停咁講啊，我聽到你哋講嘢聽到。係得我哋聽唔到，係得我哋直播間13個人聽唔到，就係生如輝聽得，就係啊生如輝唔知搞不蠢，7月14前後都係咁樣嘅。我話俾你聽，我哋在線嘅全部聽到生如輝講嘢，聽唔到㗎，你哋連咗咪聽得到，但係我哋打公屏嘅係一個人都聽唔到嘅，包括我小圓都聽唔到嘅。聽唔到喎，二玲都係聽唔到喎。二玲。即係上線嘅人咧就聽到阿生如輝講嘢，但係得你呢個主播聽唔到生如輝講嘢。我聽唔到噶，我同直播班滾屏一樣噶。生如輝，我放你落先，生如輝，真係唔好意思，生如輝，我同你有緣無分嘅，生如，真係嘅。佢講乜嘢？我啱先講嘢。唔係生如輝，你換個號上嚟。生如輝，你聽我講，你換個號上嚟，佢講咗啲乜嘢啊？生如輝，你不如幫我喺佢嗰個空間裏邊咧傳達俾我啊！佢同你表達好多嘢啊，佢不停咁講啊！你唔睇唔到佢盞燈喺度不停咁着嘅咩？你不如講啊！你翻譯下，因為我哋同佢唔同一樣噶，係咪先？我喺地球嘅生如輝咧，生如係應該係海底嘅。你聽唔聽到我講嘢？我聽得到，但係聽唔到生如輝。生如輝啊，輝哥，生如輝，你聽我講，生如輝，你聽我講，你換個號上嚟，你就放下生如輝落去，哎呀唔得啊，真係。係啊，你唔係你冇理由得一個號啊嘛，你可以註冊多一個號噶嘛。真係維度唔一樣嘅11維度啊，唔同頻道噶。輝哥想同我哋普及下，依家喺邊一個位置，同埋嗰條村咧就好細嘅啫，同埋嗰條村你咁樣得唔得？你制唔制先？嗱，佢84年嘅41歲噶啦，你先至30歲，你跟唔跟佢？佢大你10年。第一，第二咧，你話佢環境一般般嘅，咁沙仔嗰邊咧，還可以啦，啲生活條件還可以啦，係咪？有冇沙仔噶？你唔好講詳細地址啊！如果唔係佢唔娶你嘅，全個沙仔識你哋嘅，第日。你一嫁過去，全個沙仔都知道你係邊個，話俾你知，個個人都搜索啊，你個包啊！姐姐，我頭先同你講嗰番說話，你有冇聽到嘅？我驚你聽唔到啫。聽唔聽得到啊？咪問姓咩啦？你一問姓咩，我都知道佢邊個嚟啦，我打埋電話俾佢都得啦。姐姐有冇聽到我講嘢啊？我話你頭先聽到，頭先你有冇聽到我同你講嗰番說話？冇聽到幾清楚。第一次你發現就係、你聽我講完嗱，第一次你發現嘅時候就係你發現咗佢影你嗰個鮑魚俾人睇，第二次發現呢，就係你哋嗰啲視頻嗰啲互動視頻就發得俾人睇，咁我就話跟住落嚟呢，就有可能係高清甚至係直播，所以嗌你自己考慮下呢個男人。佢已經高清咗啦，蟲蟲飛嗰兩嚿嘢係黐埋一齊發出去㗎。嗰兩嚿嘢唔係，你聽清楚，嗰兩嚿嘢係黐埋一齊發出去㗎。唔係啊，我話佢個樣啊，佢到時發埋個樣出嚟嗰種高清啊。即係話佢依家發現兩次都係冇發現到佢影到佢個樣出嚟嘛，咁我跟住落嚟發展咧就係有樣噶啦，同埋話唔明嘅話唔麻翻埋直播嗰隻嚟噶啦。其實歸根到底，依家睇下你自己係點樣諗嘅，即係如果你有個肚喺度，你人哋點樣勸你咧？係咪先？冇辦法勸嘅呢啲啊！你有個肚喺度啊，你叫人哋點樣勸你啊？多鬼怨，你翻去問你媽啦，嚇都嚇死人！你有個肚喺度係咪先？算啦。咁算啦，我分手啦，我接受唔到，我鮑魚俾咁多人睇啊！你而家唔係分手啊？我問翻你，嗱唔好嘈。唉，真係服到你媽都認唔到。唔係啊，我問你，咁你個肚點算啊？佢自己都唔知。打咗啦！阿天，你唔好講呢啲嘢，你又唔係佢父母，你唔好講呢啲嘢。你不如問下你爸爸媽媽啦，好唔好，妹妹？直播間唔好直接講呢啲嘢啊！到時咩飛嘅又係我翻去考慮清楚先咯。係啊係啊係啊！你翻去問你父母，係啊，你翻去問下你父母。你哋嗰評論員都未考慮一個真正實質嘅問題，呢個男人就想將佢哋做啲運動嘅嘢發出去境外嗰啲網站係收錢嘅人哋。我哋先講咗啦，天利哥。
係咪？佢家應該要報警保護自己，唔係佢就真係網紅啦。但係咧，你啱講嗰啲咧，你啱講嗰個即係處理嗰個圖嗰度咧，你真係唔得喺個直播間講嘅，到時小丸係孭鑊嘅要。嗱，你姐姐，我依家就你咁樣，你翻去問下你父母點算咯，好冇？如果你堅持你父母話叫你打咗佢，你連上嚟，我教你一個辦法點樣搣甩佢咯，好冇？我教你，佢會即刻走噶啦。依家喺民眾1+1租房啊！誒，你落去，落。我落去啦。落。佢差會冇身份證號碼嘅啫佢。佢唔係啊，小瑩，我聽唔清楚，佢話佢依家喺度即係租緊間房同嗰個男一齊啊。喺嗰間咩乜一咩間咩一嘅嗰度租緊房啊，話佢。我 cut 咗佢落去。屌，佢有病嘅。唔係啊，佢咁講咪個個人都知道佢邊度嚟咯。嗱，個四川仔都已經搜到佢喺邊度嚟啦。我真係仲差未報身份證號碼出嚟咯。真係蠢嘅真係，我 cut 佢落去啊！佢應該話俾我知喺邊度，啲人問佢。哦，即係佢係咁嘅意思。咁樣搞啦。1+1，你哋都知道喺邊度嚟？喺嗰度附近。吓？呢連鎖嚟嘅，係啊。你又知？一查就行到大佬，一查就大佬，全中國都有1+1啦，講珠三角。有1+1咩？我未聽過有呢啲連鎖嘅喎，係咩酒店嚟？有1+1連鎖。有冇人聽過1+1啊？我冇聽過，冇聽過。有冇人聽過？聽過打1啊！我未住過呢個。已經俾人搜埋出嚟啦！你睇下，民族唔係佢中1+1咧，佢係一個超市嚟嘅。嗰個你嗰個有一個網紅咧，又係嗌做輝哥嘅嗰個人。啊！我有個微信。嗰個超大好同啊！係啦係啦。其實已經鎖定到好細噶啦，人哋係集團老闆嚟噶，成條村已經知道係邊個嚟噶，依家已經係鎖定到好細噶啦。誒，唔好講啦，我 cut 咗佢落去啊，即刻。哦，你賣貨啦，夠鐘啦，拜拜。賣貨啦，賣貨啦，啲人喺度不斷咁樣打埋啲地址啦，屌！啊，拜拜。拜拜。放埋我落去。